80歲嘅才女白韻琴後生時美貌與智慧並重，大膽作風令佢經常活躍媒體之中。不過近年白姐姐就傳出患上腦退化症，甚少公開露面。呢日鮮有同老公謝偉俊現身公開活動，阿婆細心扶住白姐姐，又貼心幫佢抹眼水。白姐姐仲好精靈咁向阿婆索吻添啊！你話白姐姐佢本身記憶力都開始衰退啦，即係差咗，會唔會有時唔記得咗你咁樣？唔會。乖唔乖啊？呢個係啊，呢個乖唔乖？呢個錫我幾啖就得。依家錫啖先係咪要？同埋好多朋友都好關心白姐姐嘅健康狀況啦。佢啲指數咧好正常啊，比我更加正常添啊！咁但係咧，佢係個短期記憶會差啲。咁但係記翻啲老歌啊、老戲啊，咁佢就好清楚，成日都自己唱下歌仔添。唱咩歌仔多啊？喂，你係男人嚟㗎？你睇笑到，得冇事啦。你要唱歌仔俾人聽下。佢又唔係歌嚟㗎，笑死人啦！會唔會有打下麻雀仔咁樣啊？間中都有嘅，咁就但係佢就都係要有我喺後邊支持佢啦。咁佢每日做下運動啊，咁啊砌下牌同朋友傾下偈咁。阿婆同白姐姐相愛超過30年，雖然白姐姐近年身體狀況有啲變化，最重要係阿婆不離不棄嘅照顧，令白姐姐開心到好似返老還童一樣啊！兩位會唔會都成日一齊去飲茶啊咁樣樣？我哋間中都有嘅，個星期日都有出去嘅嚇。最中意食啲咩啊？白姐姐係飲茶都點心最中意食啲咩啊？我話你知，今日見到咁多人咁熱鬧，開唔開心啊？梗係開心啦！多唔多出街咁樣㗎？而家都出緊，而家食緊。平時咧，最中意去邊度啊？平時又喺度玩，係咪飲茶多啊？都係。唔知啊，傻瓜。冇事。咁啊，姐姐得閒有冇帶狗狗落街行下街咁樣啊？俾你知道，嚇親我。冇啊，冇狗仔，我自己就係。我咧會唔會都成日帶白姐姐去行下街啊，或者去邊度玩？佢就唔行得太多嘅，所以長時間咧，有時我哋搭埋車仔推住佢。咁但係短時間佢行到嘅，都做下運動嘅。唔講啦。唔講啦。姜大衛、李琳琳同阿仔姜卓文一齊現身，同在場嘅老友記互動。細莊早前回復單身，仲參加 TVB 戀愛真人 show《女神配對計劃》，爹哋媽咪都好支持佢噃。好好嘅一個 training 嚟嘅對我嚟講。之前都玩過一啲真人 show 啦，咁當然啲女神都好吸引啦，係啦，咁又想認識下佢哋啦，咁所以係我當係去玩同埋去攞經驗，我覺得。有冇分享過俾爸爸媽媽聽咁樣？即係邊一位女神先係 target 咁樣？將來有冇留意開邊？呢個秘密嚟嘅，呢個唔可以劇透㗎嚇。不過你有冇留意即係嗰幾位女神咧？即係邊一位係可以啱心水，可以做你未來新抱仔？呢個要問佢阿媽先知。我都好拭目以待咧，希望。即係咁多位都可以做新抱仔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好似講得太遠啦。